聽人講咧，即係羅漢果咧對喉嚨好好啦。咁有陣時，所以喉嚨確啊，或者有陣時想咳嘅時候咧，我都會揾啲羅漢果浸水咧嚟到飲啦。咁啊有陣時個喉嚨涼涼地咧，咁啊對你個喉嚨都會有啲幫助。其實我都試過一個偏方嘅喺我個女嘅身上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個女就咳啦，有好多痰啦，又喘唔到尾咧。咁我就試過雪梨川貝燉2個鐘頭，加埋呢一個冰糖嘅，咁啊俾佢飲，同埋食埋啲肉。隔咗短時間食咗幾次咧，就冇咳啦。